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 JY 鬼故事，我係 Justin。咁今期咧就帶咗兩個故仔俾大家啦。第一個咧就係關於咧就一個小朋友啊，即係佢腦筍都未生埋啊，我哋平時叫做其實即係如果正統啲講，應該話即係個天靈蓋，即係個頭骨咧未愈合晒。原來咧小朋友喺呢個時期咧，即係個頭骨都未愈合嘅時候咧，就其實就好似條天線一樣，就好容易都會有時會見到啲靈體嘅。呢個咧就係一個關於咁樣嘅故事。另外一個故事咧就關於一對情侶咧，佢哋就買咗架嗰啲露營車，自己改裝嘅應該話。之後咧就佢哋去山邊咧露營嘅時候咧遇到嘅一啲怪事。基本上都係兩個故事，希望大家中意啦。呢度咧就有少少台務嘅啫咧，要講一講嘅，因為咧我之前咧有好多節目咧嗰啲稿咧，你都知，即係除咗我樣，我又唔想不斷咁出我樣，大家都見到都即係唔開胃啊。變咗咧，我就會咧中間會攝咗好多嗰啲少少即係嗰啲片呢度噶嘛，即係可能係啲火堆啊，即係月光啊嗰啲。其實嗰啲片咧就係喺一啲即係免費冇版權嗰啲網站裏邊咧就 download，即係其實合法噶。但係咧，其中有一條片我經常都較為用嘅，就係一個蠟燭嗰啲喺度着住嘅呢個片咧，即係本來係 copy free 嘅，冇問題嘅。但係咧就唔知點解，佢突然之間咧嗰個作者係改變咗主意啊，即係個擁有人啊，佢就居然咧就話即係自己有版權，變咗咧喺 YouTube 上邊咧所有用佢呢啲片嘅人咧都變咗咧侵犯咗佢嘅版權啊。結果咧，收尾 YouTube 咧就即係強制咧就要將嗰條片有逢係有嗰啲影像嘅片段咧就 delete 咗。但係咧我嗰度除咗佢有影像之外，其實我講緊古仔噶嘛，中間裏邊佢當然唔會咁好人，即係淨係幫你 delete 即係個畫面黑咗畫面，但係繼續有聲啦。佢梗係一刀過咧，即係連畫面連聲都 cut 埋。所以咧大家咧而家就發覺咧，我有好多條片啊，都會咧變咗個故事咧就講到咧一嚿嚿咁樣。因為主要嘅原因就係俾YouTube 嗰邊咧就 cut 咗嗰啲片。不過你都唔可以，呢次就唔可以即係怪晒佢，係嗰邊之前即係擺條片，即係俾人 download 嗰個作者，即係佢突然之間改變主意，即係話呢下咧就俾佢翹起嘅啫。由上期開始咧就發覺我就唔用嗰啲即係嗰啲罐頭嗰啲片啊，我都係用翻一啲自己咧就用啲 AI gen 出嚟嗰啲圖，變咗就個版權起碼喺自己度，以後就冇呢啲事發生啦。但係之前嗰啲稿就而家變咗就斷到一節節嗰啲咁嘅故事咧。但係都 OK 嘅，我係有 backup 嘅。但係咧都要啲時間咧，先至可以將佢哋咧再重新咧 delete 過咧，就再重上過一次。應該暫時都未必有咁多時間會做住。因為如果有時間，我都會做咗新稿先啦。所以咧就如果想聽翻舊陣時嗰啲故事，可能就大家要即係等一等啦，等一段時間，等我重新咧就再即係。唔用嗰個即係嗰個影像嗰個罐頭嗰個影片，再重新即係再 render 嗰一條片出嚟咧，咁樣再擺翻上網咧，應該就冇事噶啦。呢度啊交代一下先。如果大家睇完呢條片之後咧，覺得中意嘅話咧，咁麻煩大家就點讚啦、留言啦，同埋分享俾你嘅朋友。未訂閱嘅觀眾咧，就快啲訂閱啦，訂閱係免費嘅。訂閱咗之後咧，就最好撳埋側邊有鐘仔。當我哋有新片嘅時候咧 ，YouTube 就會通知你噶啦。另外咧，如果你想支持本台嘅發展嘅話咧，就可以咧透過呢個超級感謝功能咧嚟支持我哋嘅。而除咗超級感謝功能之外咧，亦都可以透過咧以下嘅方法咧嚟支持我哋。好啦，閒話休題，我哋開始啦。好啦，嗱，跟住落嚟咧，呢個故事咧就係關於呢一個小朋友嘅。首先講下佢個情況先啦。個小朋友嘅爹哋咧就叫做阿傑。佢之前咧就住喺咧即係某個屋村裏邊嚟嘅，同佢媽媽一齊住嘅啫。佢爹哋已經過咗身嘅啦。到阿傑結婚嘅時候咧，所以佢哋買樓啊，都買翻喺咧佢屋企嘅屋村隔離嗰啲居屋啊。收尾阿傑咧就同佢老婆咧就生咗個女，個女咧就叫晴晴。由於佢同佢太太咧都要出去做嘢啦，所以咧每日咧佢都會將晴晴咧由佢哋嗰個居屋嗰屋企咧就帶去佢媽咪即係嫲嫲啦嗰個公屋嘅屋企裏邊嘅，叫俾佢照顧啦。到夜晚嘅時候咧，通常就阿傑個太太咧就會即係買咗餸就直接翻屋企就開始煮飯啊，做嗰啲嘢啦。而阿傑咧就會上去媽咪度咧探一探佢之餘咧，亦都會接埋個女阿晴晴走嘅。基本上呢個程序就即係星期一至五都風雨不改噶，都係咁樣噶啦。咁樣咧就話說咧，如果阿傑咧由佢媽咪個屋企嗰度咧帶住阿晴晴翻去佢屋企咧，其實即係中間有好多唔同嘅路都可以行到嘅。但係當中咧最近嘅一段路咧就係咧就經過佢媽咪層樓屋企嘅樓下，就之後咧就有條天橋仔嘅，
就直接咧就連接到佢屋企住嗰啲居屋裏邊噶啦。咁就即係呢個都係佢哋屋邨同埋居屋兩邊主要嘅通道嚟嘅。咁啊，所以個即係路程就係最短啦。咁而阿傑佢哋亦都即係從一開始嘅時候咧，都已經係行呢條路噶啦。咁啊，而喺阿傑嘅媽咪屋企咧，行落去嗰條天橋裏邊咧，即係佢嗰棟樓咧樓下啲通常屋邨下邊係啲鋪頭嚟噶嘛。咁嗰度咧其實咧就唔係鋪頭嚟嘅。咁嗰度一排咧本來就係間嗰啲幼稚園嚟嘅。咁但係咧因為已經即係冇乜人喺嗰度入讀啊，咁啊已經咧就即係執咗笠噶啦。咁啊荒廢咗好多年，收尾亦都冇租戶租咁樣噶啦。咁啊黑麻麻咁樣嘅啫。咁之前咧其實咧每次阿傑帶阿晴晴經過嗰度咧都冇嘢嘅喎。咁但係咧就唔知點解，咁啊從某一個禮拜三嘅夜晚開始，咁晚就落住毛毛雨嘅。咁阿傑又係帶住阿晴晴咁樣行過嗰度，之後就經過嗰條天橋翻屋企啦。咁但係唔知點解咧，阿晴晴嗰日咧即係個動靜啊就好怪啊，佢就無端端其實佢就慣咗噶啦，佢即係行翻屋企嘅時候咧，一定佢個手咧拎住一隻佢好中意嗰啲咁嘅毛公仔嘅。咁阿傑咧就拖住佢行咁樣啦。咁但係咧嗰一晚就唔知點解啊，阿晴晴咧就唔知點解咧，佢就即係當經過嗰個即係就嚟到天橋，經過嗰個廢棄幼稚園嘅時候咧，佢就突然將個毛公仔咧就遮住咗自己塊面，即係好似揞住自己塊面咁樣，即係隻眼又睇唔到，又揞住個鼻，揞住個嘴咁樣，咁啊淨係靠佢爹哋咧拖住佢咧，佢就跟住行咁樣。咁啊傑初初啊奇怪啦，即係點解阿晴晴個今晚即係會咁樣嘅，咁怪嘅，即係又唔睇路咁樣，但係佢都即係一知半次啫，咁佢都唔理啦，咁啊照樣咁啊又係行翻屋企。咁但係咧就唔知點解，自從嗰晚之後咧，一連幾晚咧，晴晴都係咁樣。佢就算原本咧就同阿傑咧傾緊偈，好開心，即係可能阿傑問下佢嗰日有啲玩嗰啲乜嘢啊，即係之類嗰啲啦。佢一行過嗰個即係廢棄咗幼稚園外邊嗰度，就嚟過個天橋嘅時候咧，佢就突然之間咧就會冇晒聲咧，即係唔同佢爸爸傾偈。之後咧就揾個布公仔咧又揞住自己塊面噶啦。咁阿傑咧就開始咧就覺得有啲奇怪。咁啊，收尾過咗一個禮拜6日，即係過咗個週末之後咧，咁啊變翻正常日子又如常咁樣，就係即係放低阿晴晴俾佢嫲嫲湊啦。咁啊就喺阿傑有一晚去接佢嘅時候咧，佢阿媽咧即係佢嫲嫲啦，咁就叫咗阿傑咧就入去騎樓嗰度啊，就同佢傾兩句咁樣，就之後佢媽咪咧就同阿傑講啦，佢話：你哋試下咧，而家咧夜晚帶阿晴晴過翻屋企嘅時候咧，唔好再行樓下嗰條天橋啦，你試下行兜遠路咧，行另外一條路啊。咁就阿傑就話：點解啊？一直行嗰條路都冇嘢嘅喎，我哋行咗咁多年。之後咧，阿嫲嫲就好似有啲即係有口難言咁樣。收尾見佢諗咗一陣，之後就收尾都同阿傑講，即係佢話唔係啊，我聽阿晴晴講咧，佢話咧就每次行過嗰個廢棄嗰個幼稚園嘅時候咧，都會咧見到有個女人㗎。佢就話咧好驚啊！咁我唔知係咪啲咩污糟嘢嚟啊？咁啊，所以咧如果可以的話咧，就最好咧就唔好行嗰度，即係寧願兜遠少少路啦。咁阿傑聽完之後咧，佢就話冇嘢嘅，啲小朋友有時可能睇完啲電視啊，或者點聽人講完嘢之後咧亂諗嘢嘅啫，應該冇事嘅。佢經過嘅時候，我留意下啦。咁啊，如果佢真係再係咁樣嘅話咧，咁我就先至轉行第二條路啦。咁啊，其實咧當時阿傑咧，佢媽咪咁同佢講完咧，佢心裏邊都有啲奇怪啦，因為佢早幾晚見阿晴晴咧，真係好驚啊嘛，就揾個布公仔遮住咗自己塊面啊嘛。咁嗰晚佢都仲未轉行第二條路嘅，都係行翻嗰度。咁行嗰陣時候咧，阿晴晴又係咁啦。經過嘅時候咧，又係揾個布公仔咧遮住咗自己塊面。咁阿傑咧，當經過嘅時候見阿晴晴個即係神情咁奇怪咧，佢又好嘢喎，佢就居然咧就攞咗個電話出嚟咧，仲即係一度行咧，一度就影低嗰個幼稚園即係外邊個樣，即係影低咗相落嚟啊。咁啊，於是乎咁啊，影完2張相之後咧，就繼續行啦。咁之後咧，到行過天橋之後咧，先至放翻低個公仔，唔再遮住塊面。咁嗰陣時候咧，阿傑就問阿晴晴啦，佢話：晴晴啊，頭先你見到啲咩？你好似好驚咁嘅，係咪見到啲老鼠啊、曱甴啊嗰啲嘢啊？咁之後咧，阿晴晴咧就同阿傑講啦，佢話唔係啊，嗰度咧有個姨姨咧好得人驚㗎，我唔想見到佢啊。咁阿傑咧收尾就話咁樣啊？佢話係咪你睇得電視睇得多啊？睇咗啲咩電視講埋啲咁嘅嘢啊？呢個世界冇呢啲嘢嘅喎。之後咧，阿晴晴就話：佢話唔係啊，真係有個姨姨喺度㗎。佢着住件白色衫，仲同我咧即係揮手添啊。但係佢個樣咧好恐怖㗎，所以我好驚佢㗎。咁阿傑咧聽完之後咧就冇出聲。咁啊繼續佢哋即係就帶翻晴晴，兩個一齊就翻屋企啦。咁啊到翻屋企之後咧，佢就同佢老婆咧就傾起呢件事。咁佢老婆咧就同佢講啦，佢話既然晴晴又咁講，之後奶奶又咁建議，咁不如就即係唔好再行嗰度啦，你寧願兜遠少少路啦。其實嗰度都好多條路可以選擇噶。
咁啊，收尾阿傑咧就話好啦好啦好啦，就喺第二日翻工嘅時候咧，佢就 send 咗張相咧，就俾佢一個咧，即係學過嗰啲法科嗰啲朋友啊，即係佢本身唔係師傅嚟嘅，佢係嗰啲弟子嚟嘅啫，佢真係學過嘅啫。咁啊俾佢睇，佢話可唔可以幫我睇睇呢張相咧有啲咩唔妥啊咁樣。咁之後咧，佢個朋友即係佢 send 咗張相過去之後俾佢咧，佢朋友都一睇咧都唔使好快秒回啊。之後同佢講啦，佢話而家梗係有唔妥啦，你張相裏邊嗰個地方咧有嘢啊。之後阿傑咧就佢唔將啲成件事講晒出嚟先，佢就睇下佢個朋友見到嗰啲嘢係咪真，咁佢就問佢咧，佢話咁有嘢，即係見到啲咩咁話。之後咧佢個朋友就話啦，佢話成個女人喺度披頭散髮，着住件白色衫，仲喺度咧好似同邊個揮緊手咁樣。雖然喺張相裏邊咧佢就即係透透底明好模糊咁樣，咁但係咧就應該冇睇錯啦，肯定佢喺裏邊係有嘢噶啦。咁你最好咧就以後唔好帶個女咧就行嗰度，因為咧啲小朋友啊即係個腦筍未生埋咧，即係平時我哋叫腦筍未生埋啊。咁其實主要就係因為其實個天靈蓋嗰度啊，即係頭骨咧，即係嗰啲有個軟骨有個位咧，其實佢係俾佢留翻嚟長大，有個位可以做筆法咁俾佢走盞用噶嘛。即係佢話嗰個位咧個頭骨咧未生實啊，即係未冚埋咧，所以小朋友咧就會即係好似開咗條天線咁啊，就好容易會見到靈體嘅。咁即係要睇八字啦。咁有啲就冇咁易見到，咁有啲真係會見到。咁佢就話，既然你個女見到咧，咁你就即係唔好怕麻煩啦。都即係一來而家都冇發生啲咩事啊。咁你只不過你就以後唔好經過，即係唔好行嗰條路，你寧願兜遠路咧，咁應該就冇事噶啦。咁之後咧，佢就仲教佢話你放工嘅時候咧，你就去花圃啊，你唔使買啲好貴嗰啲花噶啦，即係15蚊一紮嗰啲已經得噶啦。咁你就買7種咧唔同顏色嘅花。咁你攞嗰啲花瓣咧就擺落個浴缸度咧，就同你個女沖涼。連續沖7晚之後咧，就應該冇事噶啦。因為咧，其實佢主要都係見到，但係個靈體都唔係再有啲咩特別嘢想做嘅。咁佢見到小朋友得意，可能即係又同佢玩下咁樣做啩。咁所以，但係你就避得就避啦，你照咁樣做就冇嘢噶啦。收尾阿傑咧就聽佢個朋友講，放咗工真係做咗呢樣嘢。而當晚開始咧，亦都再冇行嗰條路，即係嗰條天橋嗰條路。寧願兜遠少少啲村，即係嗰啲屋村口遠啲個位咧，咁樣行翻去佢屋企。咁樣過咗一個禮拜咧，晴晴都好正常喎。咁我試過咧，就曾經咧就問過晴晴啦，佢話而家仲有冇見到嗰個着白衫嗰個姨姨啊？之後晴晴話冇啊，而家冇經過嗰度咧，見唔到佢啦咁樣。咁阿傑見到咁樣咧，都放心啲。正當阿傑就諗住即係兜路走之後，呢件事應該就可以解決噶啦。好衰唔衰？過多即係一輪之後啊，咁有一晚咧就落大雨。由於咧就如果佢行外邊條遠路咧，即係雖然有遮，但係咧應該都橫風橫雨咧都會揼濕嘅。但係咧，如果行翻之前即係天橋嗰度舊路咧，咁天橋上邊有隻遮，即係有嗰啲擋蓋可以遮雨噶嘛。加上佢經過喺媽咪層樓下邊嗰度咧，又係即係可以冇雨噶嘛。咁係揼得最少嘅一條路線嚟噶啦。結果咧，阿傑咧就貪方便啊。又帶住阿晴晴咧行嗰條路咧就翻屋企。嗰晚咧，佢同晴晴行嘅時候咧，佢都即係知驚噶啦。佢就一直咧都同阿晴晴講嘢，諗住就分散佢注意力，等佢就唔好望嗰邊。即係嗱嗱聲過咗去就算數啦。但係咧，點知咧就去到嗰度嘅時候咧，本來佢哋傾緊偈嘅，晴晴咧又揾個公仔咧，又係遮住咗自己塊面。之後咧，今次咧仲咧經過嘅時候咧，仲喺度大喊。之後咧就話好驚啊，就攬住佢爸爸隻腳，佢叫佢爸爸抱佢。於是乎阿傑冇計啦。雖然擔住把遮好論盡，又要抱住阿晴晴，隻手又要拎住把遮咁樣，即係經過嗰條路啦，翻屋企啦。到翻屋企嘅時候，之後就佢哋其實都有啲濕嗰啲衫褲，佢哋換翻啲乾衫之後咧，阿傑再問翻阿晴晴啦，佢話問阿晴晴話：喂，頭先你做乜咁驚啊？發生咩事啊？咁話之後咧，晴晴就同佢爸爸講啊，即係阿傑講啦，佢就話：我又見到咧之前咧着白色衫嗰個姨姨啊，佢今次咧唔係企咗喺度啊，佢咧就今次咧踎咗喺我隔離咧，就同我講嘢啊。佢話咧，點解咁耐見唔到我？我呢排去咗邊度啊？佢都話佢個樣咧控得好近啊，佢個樣好得人驚噶，所以我咪驚到唔夠膽自己行咯。之後阿傑就同佢講啦，即係安慰咗一輪啦，叫佢唔使驚啊咁樣啦。之後心諗，即係為咗即係貪少少唔揼雨，即係又揦嘢啊以前。結果漏夜啊，即刻打電話俾佢朋友問你點算啦。之後佢朋友就話：佢話即係嗰個靈體原來一直有留意住你個女噶，即係可能佢對佢都有啲即係啲興趣喎咁樣。佢話咁唔係幾好啦。結果約咗第2日出嚟，佢話我聽日咧食晏嘅時候我過嚟你嗰邊，
我就交幾道符俾你。咁你今次咧就用七色花之外咧，你就要將道符咧化咗佢，化完佢之後咧就放埋落盆水度咧一齊俾個女沖涼。咁又係沖7日，咁就冇事噶啦。佢話不過咧，你嗰個位咧，喂，即係嗰隻靈體咧，可能真係有同你個女唔知係有啲緣分啦，定係乜嘢？佢真係咁留意佢咧，你真係最好就以後唔好經過嗰度。咁啊，結果阿哲啊照佢咁做啦，咁啊又即係俾啲七色花加符俾個女沖涼啦。咁啊，晴晴收尾都就再冇嗰啲話好驚啊嗰啲嘢啦。咁而佢咧亦都以後咧，就算咩打風落雨都好啦，佢都唔會再經過嗰條路，寧願咧揼雨咧淋濕少少咧，都行翻條遠啲嘅路啦。係啦，咁啊，收尾咧我漏咗一樣要補充翻嘅，咁就係話咧嗰個幼稚園嗰度點解會較為恐怖咧？其實咧佢條村啲人咧有好多人咧，其實都唔行嗰度嘅。咁因為點解咧？因為咧嗰個位咧其實即係層樓嘅尾嚟噶嘛。咁啊上邊其實有啲即係舊時啲公屋，即係左右除咗中間之外，左右兩邊都有啲樓梯咁樣啊嘛。咁樓梯嗰度咧，佢就話試過喺嗰個樓尾咧，就有個樓梯嗰度咧，就有個女人咧就做咗空中飛人啊。咁啊跌落嚟咧，仲跌穿咗嗰個橋上面嗰個即係遮雨塊冚添。咁就佢就話咧，晴晴見到嗰個女人咧，就真係唔知係咪會唔會就係嗰個嚟。咁啊，所以咧佢收尾亦都將件事講咗俾佢朋友聽。咁佢朋友再考慮完之後咧，佢就話：呢啲都係即係既然避得就避，真係唔好惹佢啦。咁所以佢哋收尾亦都再冇行嗰度啦。好啦，咁啊弊啦，一個故事唔夠長添，咁我講多個短啲嘅故事啦。咁啊呢個故事咧就發生喺一對情侶身上嘅。咁啊個男仔發個名俾佢就叫佢做阿偉啦。咁啊都係好後生嘅啫，26、7歲左右嘅啫。咁佢個女朋友都係差唔多年紀，咁啊叫佢做阿欣啦。咁啊佢哋咧就同一般情侶拍拖咧就唔同喎。咁啊平時啲情侶咧週末拍拖咁啊可能出街啊食下嘢啊買下衫睇下戲咁樣啦。咁但係咧佢哋就唔同嘅，佢哋咧就有個較為私人啲嘅咁嘅活動嘅。因為其實阿傑之前咧就都有即係留意外國上面啲網咧，其實好流行嘅。其實外國呢樣嘢就係咧，佢哋會有時買架嗰啲二手或者一手啦，嗰啲咁嘅即係貨 van 翻嚟啦。咁當然你唔可以太窄嗰啲啦，咁你都要寬敞少少噶啦。咁佢哋咧就會改裝啊，咁啊將架車咧即係將後邊嗰啲設施啊、嗰啲凳啊、嗰啲即係裝嘢嗰啲籠咧，嗰啲全部咧就拆晒佢。咁之後咧就改裝咧，就揾啲木板咧就鋪到去咧就好平坦、好靚咁樣啦。即係變咗架車得翻即係前邊2個座位嘅啫，後邊就乜都冇啦個小貨車。咁喺後邊咧佢哋就會自己即係每個人自己個人化咁樣咧就添置一啲或者有時自製啦一啲咁嘅即係家私之類嘅嘢。咁啊令到架車咧就可以咧可能有張凳啊喺度，之後到夜晚嘅時候咧就可以拉開嚟，可以嚟瞓覺變咗張床咁樣啦。咁啊另外又會就整啲電視機度，咁啊可以咧就即係就個位可以睇下片啦咁樣。咁啊亦都可以咧就整咗一啲位咧就可以嚟煮下嘢食咁樣嘅。咁唯一一個唔好處咧就係冇廁所嘅啫。咁啊由於阿偉咧同阿欣咧本身兩個都係嗰啲好運動型嗰啲人啊，咁啊又好中意即係嗰啲野外活動咁樣。咁所以咧自從佢哋即係其實佢哋搞架車都搞咗好耐噶。嗱咁呢度都要講一講，其實我唔知道如果香港咧咁樣改裝呢啲車咧，其實合唔合法我都唔知啊。但係佢哋就真係已經係咁做咗啦，咁就都唔理啦。所以咧佢哋通常咧喺佢哋週末嘅時候咧，佢哋就其實佢哋都上網自己有一班群組咧，大家會即係交流啲唔同嘅地點咁樣嘅。咁佢哋咧就會去一啲咧即係山裏邊嗰啲位咧，即係靚風景嗰啲地方咧，就會喺嗰度咧就用喺架車裏邊咧就露營一晚咁樣。咁啊期間佢哋譬如去到架車揸到去之後，咁夜晚就會即係自己兩個煮下嘢食啊，咁樣之後就會可能即係喺外邊咧就擔啲嗰啲沙灘椅出嚟，咁啊望住個天空傾下偈啊，咁樣睇下星咁樣。咁啊其實都幾浪漫嘅。咁啊夜晚當然喺架車度瞓埋啦。咁啊通常都係第二日咧先至走嘅。咁啊其實阿偉咧同阿欣咧即係有咗嗰個車之後都好一段時間噶啦。咁啊變咗咧就同佢哋一般去街拍拖唔同啦。咁佢哋可以就有啲私人獨處嘅時間喺度啦。咁不過有陣時都未必一定係可以獨處到嘅。咁可能其他即係嗰個位個位置好的話咧，都會有其他嗰啲即係又係揸啲咁嘅旅行車啲人咧，就去嗰度咧露營咁樣嘅。咁但係都唔緊要啦，即係各有各玩咁樣啦。咁但係基本嚟講咧，都較為寧靜同埋私人嘅。咁啊加上夜晚有個空間瞓咧，咁啊都即係算唔錯啦。咁收尾咧就話說有一次，咁啊偉咧就喺個網上面咧，即係大家啲人分享咧，就發現咗一個咧都唔錯嘅景點啊！即係個風景幾靚嘅地方，咁啊亦都係一個小平原嚟嘅。咁啊泊架車度，你放啲嘢喺外邊咧，亦都可以咧，即係
放得平啊，同埋都幾舒服嘅。咁但係唯一唔好處咧就係中間佢經過嗰條山腰嗰個位嗰條路咧就較為崎嶇，咁佢一邊就懸崖嚟嘅，咁啊但係就另外一邊就係啲碎石啊嗰啲。咁但係咧，其實就又唔係真係咁危險嘅啫。如果你唔係話開到架車好快，你慢慢駛過去咧，其實係即係相對都安全㗎，即係個危險性唔高嘅。咁所以咧，佢哋都咧就結果嗰個禮拜咧就同帶咗阿欣咧就去咗嗰度咧就露營。不過係啦，因為嗰個地方咧特別少少，因為要經過嗰條即係崎嶇啲嘅路啊嘛。咁佢哋唔可以太夜入去嘅，因為咧如果太夜入去咧，你淨係靠車頭燈咧咁樣照住咧，就冇陽光咧，就睇得唔清條路況啊，咁啊唔係咁安全。即係佢哋一定要咧就日頭嗰陣時咧已經駛入去嗰度噶啦。咁所以佢哋嗰日咧就早啲入去啦。咁去到嗰度之後咧就發覺個景咧真係好靚。之後咧仲可以一兩個咧即係擔兩張沙灘椅喺個車外邊咧喺度睇日落添，即係又好超啊，又好浪漫咁樣啦。咁啊到深尾佢哋亦都繼續啦。咁啊夜晚佢哋就喺佢個車就唔喺個車裏邊煮嘢食嘅，佢哋咁佢就喺個車尾咧，即係貼高咗個車尾箱之後咧，咁佢有一排咧就好似伸縮個櫃桶咁嘅嘢，咁佢就可以拉開嚟咧，就可以有個工作台啦，又有啲即係啲 gas 爐啊咁樣，可以喺嗰度煮嘢食。咁結果咧，收尾佢兩個就喺度煮嘢食啦。咁之後到夜晚嘅時候咧，佢哋平時咧都會就睇下，即係翻入車裏邊咧就咁啊接收唔到電視啦，咁啊即係通常都係睇戲啦，睇完戲之後就瞓覺咁樣啦。咁啊，但係嗰晚咧，咁因為阿偉咧平時咧佢做嘢嗰度咧，佢通常都要翻深圳咧一兩日去做嘢嘅。咁由於佢本身咧都係個嗰啲即係對幾中意電器啊嗰啲嘢嘅人嚟啊，咁所以咧佢每次即係去翻深圳做嘢之後咧，佢就實去嗰個華強北個商場咧，就睇下有冇啲咩新款嗰啲咁嘅即係山寨啲嘅電器啦，即係好聽啲嘅價廉物美啦，咁唔好聽其實都唔係唔好聽嘅。即係可能佢會有時有啲缺點唔係咁好咁解嘅啫，但係如果你計翻個價錢咧，性價比就好高嘅。即係咁近來咧就發現咗一個嗰啲即係1000蚊都唔使幾百蚊嘅投影機，咁啊個性能都好似唔錯，咁啊可以即係當電視咁用，但係咁啊投影出嚟，咁你可以播手機或者插卡咧，咁可以嚟睇戲啦，又可以當電視咁用啦，仲可以打埋機添。咁啊於是乎佢見咁平啦，咁幾好啊，又幾適合佢哋露營用啦。咁佢買咗一個，咁啊順手買埋個嗰啲。嗰啲即係投影幕仔啊！即係如果你喺屋裏邊又唔使用個投影幕噶啦，不過佢咧佢諗住喺個車度用啊，因為即係佢想掛喺個車外邊啊，咁所以佢都買埋個幕。咁嗰日咧佢就係咧第一次咧就試用嗰個幕咧，就係即係夜晚喺嗰度咧就諗住睇翻套戲咁樣。咁啊當阿偉話俾阿欣聽之後，即係有啲咁嘅新嘢之後咧，阿欣都幾雀躍嘅，都有啲興奮嘅。咁佢話首先就即係將個熒幕就掛喺個車身度嚟先啦，咁啊之後拉咗落嚟，咁啊變咗有個投影幕啦。咁之後就將佢哋食飯嗰張凳仔就即係做個平台，咁就放咗嗰部投影機上去，咁啊諗住兩個就坐喺張沙灘椅度就即係睇戲咁樣啦。咁啊點知咧就佢開咗部機咧，其實之前咧阿偉咧就喺屋企試過嘅 ，OK 嘅，即係部機冇壞嘅。咁但係唔知點解咧，去到嗰晚咧又唔得喎，去到咧就淨係咧維持咗喺個開機畫面嗰度嚟，之後就輕咗啦。咁就即係你播片又唔得，打機又唔得，乜都唔得。咁啊，收尾佢就整咗好耐啦，即係又熄機開機，即係各樣又插下啲線咁樣，結果都係唔得嘅。咁啊，收尾都仲係停留咗喺個主畫面嗰度嚟，即係話因見到咁樣，算啦，即係都唔好嘥時間。佢話唔好啦，算啦，唔緊要啦，即係我哋睇下星算啦，橫掂呢度都幾靚啊個天空。咁啊，收尾兩個就調翻轉張凳咧，咁啊唔係望住架車，咁啊望住個天空咁啊喺度傾偈啦。咁啊，但係咧傾到咁上下咧，阿傑咧就想去廁所喎。咁佢又話起身咗去廁所啦，咁當然嗰度冇廁所啦，咁佢都係即係去埋山邊嗰度咧就灌溉下啲植物咁樣噶啦。咁佢起身啦，咁諗住就轉入去即係嗰啲草叢裏邊方便啦。咁頭先嗰部投影機咧壞鬼咗咧就冇熄到啊嘛，咁繼續都係射住咗落個幕嗰度噶嘛。就喺呢個時候咧，阿傑咧就見到啲怪嘢喎。原本即係佢淨係即係得個開機畫面喺度嘅啫，但係咧一剎那咧喺個開機畫面嗰度咧，居然咧就有一個人嘅黑影咧就企咗喺度。半身嘅啫，一個身都唔夠，因為佢本身個幕唔係好大。但係咧咁啊奇怪啦，即係呢個黑影通常你正常係唔會出現噶嘛。正常係點解會出現咧？就係你有個人企咗喺個投影機同個幕中間遮住咗嗰啲嘢，咁啊先至會有個黑影投影咗落去個幕嗰度啦。咁啊即係要係咁嘅情況先會有咁嘅情況出現噶嘛。咁但係咧就當時咧明明冇人喺個投影機同埋嗰個幕中間嘅，得佢兩個啫嘛。但係喺個投影幕上邊咧都有個黑影喺度。咁阿傑咧就覺得好奇怪啦，之後佢又初初以為自己眼花，但係收尾再睇清楚啲真係咁，之後佢又即刻廁所都唔去啦，佢又即刻叫阿欣咧同佢講，佢話阿欣你睇一睇，
好似有啲奇怪喎。之後一轉身過嚟見到咧，又係有個黑影咧，咁佢都打到個突。咁啊，之後佢哋淨係兩個都研究緊點解會咁樣嘅時候，即係咪部機壞咗出咗個黑影啦嘅時候咧，就突然之間咧就再多咧一個黑影，即係兩個出咗嚟。咁啊，就喺佢哋咧奇怪之際咧，收尾咧啲黑影咧就越嚟越多。咁啊，但係啲黑影咧就有高有低嘅，好似成家人有大有細咁啊。咁啊，高高低低企晒喺度，就好似影全家福咁。咁之後啊，佢兩個就對望咗一眼啦，都知道瀨嘢。之後偉啊同阿欣講啦，佢話得呢度我哋走啦，你上翻車先，我收嘢，收完啲嘢咧，我跟住上嚟，我哋開車走。咁啊，結果就真係咁做啦。阿欣首先上翻個車上面先啦，咁啊佢又負責收下啲車尾啲嘢，等阿傑可以將啲嘢擺翻上去啦。咁就阿傑亦都擒青咧，都熄咗部投影機，掹晒鐵線咁樣咧，就將佢哋所有即係攤晒開嚟嗰啲嘢咧，就全部咧就擺翻落架車個後座嗰度。咁啊，於是乎咧，佢哋就上翻去咧，就諗住咧最初就諗住開車走嘅。咁但係咧，點知一上到車之後咧，阿偉又諗翻起，佢話：咦，唔係喎，我哋即係經過嗰個中間嗰個山腰個位咧，有段路咧好崎嶇嘅喎。如果而家夜媽媽咧，淨係靠車頭燈咁樣行咧，其實有啲危險嘅喎。加上佢哋仲即係遇到嗰啲嘢啊嘛，即係自己可能心理作用又好，或者真係俾嗰啲嘢影響到都好。咁陣間你出咗咩意外咁啊唔好啦。咁之後咧，阿珍就話：咁點算啊？咁之後偉就話啦：話冇啊。咁我哋唯有都要喺度瞓一晚，之後等聽日天光，即係太陽出咗嚟之後咧，即係睇到路，我哋先可以行啊。之後真係話搞到咁樣，即係不過算啦，收尾佢都冇嘢。咁結果咧，收尾佢兩個咧就一齊都翻去個車後邊嗰度瞓。咁啊鎖晒啲門窗。咁啊，其實講真，咁你對賊你就鎖好啲門窗有用啫，對嗰啲嘢其實鎖門鎖窗係冇乜用嘅。不過叫心理上有啲叫做有啲安慰咁樣啦。咁我哋鎖完嘢之後，咁兩個諗住就開咗鋪床，就諗住瞓到第二朝咧。其實即係可能5、6點一日出咧，佢哋就走噶啦。咁但係咧就因為佢哋驚嘅關係啊，咁啊瞓嚟瞓去咧都瞓唔着。咁阿欣又瞓唔着，之後結咁嘅情況咧，佢就坐咗起身啦。咁啊即係擔當呢個男人嘅責任啦。佢就話：你唔使驚啦，嗱你瞓先，我喺度睇住。如果有啲咩古怪嘢咧，真係有事咧，我就叫醒你。之後我哋咧就試下咧冒險啊開車走啦。咁啊，你即係暫時我喺度就即係喺度睇住，咁你放心瞓啦。咁啊，欣見阿偉佢既然係咁樣咧，咁都 OK 嘅，順得過去嘅，因為佢人都真係幾有責任感嘅。收尾係真係傾下偈之下咧，咁啊阿欣啊真係瞓着咗。咁啊到阿欣瞓着咗之後咧，阿偉咧就見，因為嗱其實佢頭先嗰下嘢係出現咗一剎那啫嘛。咁啊其實跟住都冇再有咩古怪嘢再即係追逼住佢哋嘅。咁佢見到過咗嗰道氣都過咗啦。咁啊，佢個心亦都冇咁驚。咁啊，見阿欣瞓着咗啦。咁佢自己都有啲攰。咁於是乎咧，佢收尾亦都攤埋落去嗰張床度咧，就瞓埋。咁啊，到第二朝，咁啊好早又有陽光啦，有雀仔嗰啲叫聲咁樣啦。咁佢哋兩個醒咗。咁之後咧，佢哋醒翻咧，初都唔醒呢件事嘅，即係仲喺度捽下眼喺度懵懵鬆鬆咁樣。但係收尾咧，佢一醒翻起，佢哋兩件事都話唔係喎，我哋要走喎。咁啊，即係話係，之後兩個即刻走翻上去，即係個座位嗰度，咁啊開車走啦。咁啊，結果咧都冇問題嘅，因為即係已經係日出啦嘛，睇到路啦嘛。咁佢哋順利經過咗嗰條好崎嶇嗰條山路嘅。咁啊，經過完之後，亦都翻屋企各樣乜事都冇嘅。但係自此之後，佢哋就當然唔會再去嗰個地方啦。即係但係佢都冇斷到呢個活動嘅喎，都依然係繼續會用露營車去露營。咁啊，得嗰啲後話嗰啲唔使理啦。咁但係咧就講翻阿偉啊，收尾佢翻到屋企咧，佢就奇怪啦。部投影機其實佢仲諗緊。會唔會其實嗰晚係自己嚇自己咧？即係並唔係真係有嘢咧，係部投影機壞咧。咁啊，變咗咧就諗住開個投影機之後咧，就翻屋企再開嚟睇啦。咁啊 check 過一輪，咁啊又運作正常咯。到嗰剎那，咁啊即係除咗開機畫面之外，又可以放即係你插張 SD 卡或者你駁手機又可以播片啦。咁啊又可以打機，又正常翻。咁佢又奇怪，佢點解會咁樣咧？不過收尾佢都算啦，佢諗住都係。件嘢都係斜斜地嘅啦，橫掂都係唔係咁貴，咁都係唔好要啦。咁佢走之前咧，佢有張 SD 卡之前就即係插咗啲擺咗啲戲落去噶嘛，咁啊插咗入去諗住播噶嘛，咁啊諗住就攞翻張卡出嚟，咁啊攞翻張卡諗住第日就繼續用啦。咁啊部機啊諗住抌，咁啊點知咧收尾佢就即係照樣係咁做啦。咁收尾佢就試下咧，就將張卡咧就插咗個電腦啊 check 下，即係諗住 format 過去。咁點知佢睇到張卡裏邊咧，就啲戲咧就唔見晒，之前佢入咗落去嗰啲戲，咁我發覺咧就淨係得一個 file 喺度，咁個 file 咧係啲聲音檔嚟嘅，即係淨係啲 WAV 嗰啲檔嚟嘅，
咁啊，淨係得一個啫。佢就奇怪佢，其實佢諗住 delete 咗張即係 format 嗰張卡佢，咁啊冇嘢噶啦。但係佢好奇啊嘛，見到即係有個即係聲音檔喺度，咁佢就試下開嚟睇下咩啦。點知咧，當佢一開嘅時候咧，就聽到咧咦吟咧有把好似男人聲咧就喺度講嘢。佢就話咧，佢話你哋好嘈啊，你哋真係好嘈啊咁樣。咁啊講咗呢兩句嘢啫。咁啊去到依個時候咧，阿偉咧個心裏邊先係諗，話死啦，唔通嗰晚其實就點解佢哋會遇到嗰啲嘢？因為佢哋即係兩個即係又煮嘢食啊，又玩啊，啲聲咧嘈到即係原本喺嗰度嗰啲咁嘅靈體啦。咁啊，所以咧佢哋就整蠱佢咧，咁啊就即係做咗啲咁嘅嘢出嚟。咁啊，而家佢聽到嗰個即係錄音之後，佢醒翻起。咁但係佢而家就見到張卡，佢都個心都寒埋。咁啊，最尾咧就結果咧就連埋張卡咧，就連埋嗰部投影機咧，收尾都抌咗嘅。咁就但係之後都收尾都冇乜再有怪事發生。不過咧就只係一次咧，就都叫做咧就少少驚險嘅一個經歷啦。好啦，咁啊今次嘅故事咧就嚟到呢度。咁啊希望大家中意啦。咁我哋下次再傾過。拜拜。